Tiger Mom 嘅故仔 Vanessa Mae 係一個好傳奇嘅故仔。Vanessa Mae 係我讀書嘅年代極度成功嘅 violinist，佢即係拉小提琴嘅，係我都記得佢。classic music 成為一個 pop culture，話着到好型嘅。嗱，佢阿媽啱晒嘅喎，佢阿媽同佢做經理人嘅，短裙仔背心好 rock 地玩 classic，我記得也好深印象。係 albums 係以 millions 嘅sold out。佢收尾係發展到炒佢媽咪，唔想呢個佢同佢媽從此永久不相往來。佢收尾就去咗代表泰國，佢美國係啦，咁佢收尾咧就代表泰國嘅奧運參戰咧，就係滑雪。我記得佢呀，好傳奇啊成件事。